物理急救站今次1分鐘同大家講下個 induced current、induced EMF 感生電流、感生電動勢有咩大家要需要注意嘅地方啦。老實講啦，如果你話要生電嘅話咧，離唔開都用翻個 Lenz law 凌次定律去到解釋㗎。記唔記得住金句啊 ？When there is a changing magnetic flux, EMF or current is induced to oppose the change。當有磁通量變化時，電流或電動勢會被感生以對抗變化。呢條金句好使好用，當然要背咗佢啦。但係到底我哋幾時用右手 right hand grip rule， 又幾時用 Fleming's right hand rule 弗林明右手定律去到做呢？故事好簡單㗎咋。其實如果你見到係一支棍嘅話咧，一碌 rod 嘅話咧，就一定用翻個右手呢個叉搞掂㗎啦。咁就係調翻轉一樣嘢。如果你見到唔係一支棍嘅話，咁咪就係 right hand grip rule 咯。但係要提醒大家嘅地方係乜嘢嘢咧？例如而家所畫到出嚟嘅線圈一模一樣啦。如果你話個線圈好似下低佢只不過一路移動嘅時候咧，記住得一支棍能夠切得到個磁場嘅時候，用翻隻 Feynman's right hand rule 就會做晒所有嘅嘢㗎啦。但係調翻轉一件事，如果你話俾你聽係個線圈喺個磁場裏面一路轉，首先佢有冇變化啊？當然係有啦。既然有變化，佢自然會有電力所存在。咁我哋點做啊？做嘅事情都係用翻隻右手去到處理就得，因為事實上佢都係支棍一路切割磁場嘅啫。最後順帶一提啊，記住啦，面積係有方向性㗎，由正面變成反面嘅話就係一正一負，小心個 magnetic flux 磁通量嘅計法啦。我哋下集再見啦，拜拜。